哦，好，年初十嚇，見你咯係咪？得啦嚇。係。哇，咩大聲？你覺得佢會有機會去到3萬幾嘛？有。係嘛？期權好玩個股票，係上落好大嘅喎。嚇，都唔係恒指啊，期權。期權。即係期指啦，係咪？嚇，係咪即係期指？我有期指，但係我係玩股票嗰個，即係差唔多係對